Hello，大家好啊！我係華欣置業嘅航仔啊。咁今期啦，航仔喺呢度咧，同大家做翻個分享。分享啲咩咧？就係我哋深圳4大口岸而家過翻嚟我哋大亞灣咧，點樣係最方便？同埋咧，我哋過翻嚟呢個路線咧，係點樣行翻咧？去最省錢、最節約呢種方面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航仔而家放翻出嚟咧。就係第一個，我哋皇崗口岸過翻嚟啦。咁皇崗口岸過翻嚟咧，首先有埋我哋呢邊呢個地鐵啦。咁地鐵有翻啲咩咧？要換翻3條線先可以過翻嚟嘅。咁呢個交通嚟講咧，就冇咁便利啦。但係過翻嚟呢個時間車程咧，同樣都唔會好長呢個時間啦。1個半鐘頭咧就可以到達我哋大亞灣嘅呢個比亞迪商圈嘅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咁我哋皇崗口岸咧，首先咧要搭翻我哋呢邊7號線啦，到翻我哋呢個車公廟站啦。咁同時到翻車公廟站咧，換乘咗我哋11號線到翻福田站。福田站之後咧，轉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咁全程咧，大約咧都係1個鐘頭多啲嘅。咁全程呢個票價咧係13蚊雞。咁呢個都係幾平下嘅喎。咁擁有長者證嘅咧，咁朋友仔咧就唔使花任何1分錢嘅。咁到一期嘅時候咧，航仔都會出翻我哋如何辦理呢邊嘅社保啦，同埋如何辦理呢邊嘅呢個長者證啦，呢啲同大家講翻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咁仲有埋咧係我哋呢邊嘅呢個搭翻我哋呢邊嘅網約車啦。咁網約車咧同樣都係好方便。咁同樣咧，可以搭翻我哋呢個網約車嘅。咁我哋皇崗口岸咧，到翻我哋大亞灣萬達廣場咧，坐翻我哋順風車咧，一個人咧只得49蚊㗎。咁同時咧，如果我哋2到3個人啦，都可以坐翻我哋呢邊嘅呢個快車。咁全程呢個快車咧係162蚊。咁平均落嚟咧，如果話3個人坐咧，都係幾好惠嘅。咁同時咧都唔使話咁擁擠啦，同樣啦都唔會話坐翻喺呢度要送翻邊個去到邊度先到翻我哋呢個口岸啦，係咪？咁樣咧就可以直接到達啦。咁同時我哋皇崗口岸咧仲有埋我哋呢邊係呢個出租車呢啲啦，過翻嚟啦都係好方便噶啦。咁我哋皇崗口岸最大呢個特點咧係我哋24小時可以往返我哋呢邊係呢個香港來回嘅。咁全部時間咧，咁每一日咧24小時咧都可以通勤，非常之方便啦。咁仲有埋啦，我哋睇翻啦，就係我哋呢邊而家搞翻好多呢個蓮塘口岸過翻嚟係非常之方便。咁大家都知道啦，咁蓮塘口岸門口呢個公交車站咧就可以搭翻我哋呢邊嘅呢個西湖出行啦，可以直接到翻我哋大亞灣西區、中心區每個角落頭嘅。咁全程呢個票價咧都係20蚊雞，真係屬於平靚正、性價比超高嘅呢種交通出行嚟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咁同樣咧都可以坐翻呢個地鐵。坐翻地鐵嚟講咧就會比較麻煩啲啦。大家可以睇翻蓮塘口岸咧，搭翻我哋地鐵2號線咧，到翻我哋呢個黃貝嶺啦，換乘咗我哋地鐵5號線咧，到翻我哋呢個布吉站嘅。咁再搭乘咗我哋呢邊呢個地鐵，直接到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咁我哋過翻嚟呢個費用咧，大概就係16蚊雞嘅。咁全程過翻嚟呢個時間咧，都係1個鐘頭過20分鐘呢個車程。但係我哋過翻蓮塘口岸之後咧，就真係冇必要咧坐翻呢個地鐵。呢個地鐵只不過係我哋2號呢個備選個路線嚟嘅。咁同樣啦，都可以坐翻我哋呢邊呢個的車啦。的車過翻嚟咧，同樣都係好平嘅。咁大家可以睇翻順風車咧，同樣都係49蚊啦。咁我哋呢邊呢個特別嘅快車咧，就係117蚊左右，120蚊左右，咁都可以直達噶啦，都係全程呢種高速嚟嘅。呢種出行嚟講都係非常之方便。2-3個人坐咧，真係屬於非常之平靚正嘅。如果1個人坐咧，就可以搭埋我哋呢個順風車咧，同樣都好方便。因為我哋
大亞灣上車之後，到返深圳咧，最快到達嘅咧就係我哋蓮塘口岸啦，到返我哋羅湖嘅呢個蓮塘板塊嚟嘅，係咪？咁同樣啦，仲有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羅湖口岸啦。咁羅湖口岸咧選擇性咧會多返好多嘅。咁首先嚟講咧，羅湖有返我哋大亞灣汽車站嘅呢邊直達線，咁呢個票價咧會高返少少。咁全程嚟講咧就要去到45蚊雞㗎。我哋呢邊仲有埋我哋西湖出行嘅，咁都係直達我哋呢邊。咁全程嚟講咧就係1個鐘頭過20分鐘㗎。咁我哋所有出行交通嚟講，呢邊便利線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咁同樣啦，我哋呢邊都可以選擇夜間出行嘅話，可以乘坐我哋 M276到返我哋呢個天水圍啦。咁再轉乘我哋呢邊呢個出租車啦，大概1個鐘頭就到返呢邊啦。咁總費用咧要去到100蚊㗎。咁大家可以睇返我哋呢邊呢個地鐵咧，同樣都可以過返嚟㗎。羅湖口岸搭返我哋地鐵到返我哋會展中心，換返我哋地鐵4號線到返我哋呢個深圳北站，再換返我哋呢個沙田站咧。咁全程呢個費用咧要去到14蚊雞。咁去到我哋深圳北站之後咧，同樣都可以搭埋我哋呢個高鐵26蚊雞到返我哋呢個惠陽高鐵站。咁要返到我哋惠陽片區嘅朋友仔咧就可以咁樣坐啦。咁佢同樣咧都可以有返我哋惠陽嘅專車嘅，同樣都係45蚊雞。咁呢邊係呢個西湖出行啦，都有到返我哋呢邊嘅呢個新河 Coco Garden 呢個位置，同樣都係非常之便利㗎。大家可以睇返。咁我哋呢邊嘅呢個滴滴出行咧，有返順風車啦，46蚊雞嘅。咁同樣啦，都有返我哋呢個快車嘅，咁148蚊就可以到達啦。咁行仔收着嘅咧，都係我哋萬達廣場擺喺返最中心呢個位置，同大家做返呢個參考嘅。咁每個小區咧位置唔同，距離唔同，咁呢個價錢咧會少少呢個偏差啦，係咪？仲有埋啦，就係我哋呢邊呢個福田口岸啦。咁福田口岸咧，同樣啦，可以搭返我哋呢個公交車，叫做我哋新會一線嘅，可以直接咧到返我哋大亞灣汽車站。咁全程咧呢個時間咧就會比較久啲嘅啦，要去到2個半鐘。咁全程呢個票價咧就係11蚊雞嘅。咁第二條咧就同樣可以選擇埋我哋呢邊嘅呢個地鐵。地鐵咧係可以直達我哋沙田地鐵站嘅喎。到返我哋沙田地鐵站咧，全程都係1個鐘頭嘅呢個時間嚟㗎。咁就唔使去換返我哋地鐵轉返我哋呢邊嘅呢個巴士啦。咁樣係直通嘅，係最方便嘅。咁同樣我哋呢邊咧都係有埋我哋滴滴出行，滴滴車咧過返去順風車就係48蚊。咁我哋快車咧同樣啦都係161蚊。咁算返落嚟咧都係50幾蚊雞一個人嘅啫。咁算返落嚟都唔會話好貴嘅。咁我哋坐返咧都係直達，全程行返高速。咁呢個時間咧會大大節省返嘅。咁俾大家睇返我哋呢邊咧西湖出行咧，首先呢個嚟講就係我哋愛心樓巴啦。咁我哋愛心樓巴咧喺星河丹堤呢邊咧全部都有埋呢個搭車地方嘅，西區啦、G 區啦、F 區啦，同埋我哋南區啦都有搭埋嘅。咁途經我哋呢邊嘅呢個大亞灣交警大隊呢個站台嘅大愛城呢個公交車站嘅，工人上城、海城城、新華聯，咁呢邊咧全部好多都係途經嘅啦。澳頭收匯出口咁落返嚟咧就去到我哋蓮塘口岸啦，同埋我哋呢個黃貝嶺啦、湖貝地鐵站啦，同埋我哋呢個大劇院啦，到返我哋羅湖口岸呢個終點站啦。咁全程落嚟咧全部都係行高速嘅，咁都係20蚊雞，屬於超高呢種性價比嚟㗎啦。咁大家可以睇返咁我哋買嘅樓房咧喺距離邊度最近？同樣啦，我哋如果仲未買房嘅朋友仔咧，想買住交通方便嘅咧，就可以按照我哋呢邊呢種巴士出行嘅站點
嚟挑翻一挑啦，係咪？咁仲有埋呢個西湖出行啦。咁西湖出行咧呢片就係我哋中心區嘅。咁中央公園啦，同埋我哋呢邊呢個天悅龍城啦、德州城啦，同埋我哋呢邊呢個大亞灣嘅檢察院啦、元前村啦，都係到翻我哋蓮塘口岸嘅。咁佢前面咧仲起有埋幾個站點嘅，同埋呢邊呢個中心區嘅呢個體育館啦，呢邊都係有嘅。咁都係到翻我哋終點站咧，你可以去到我哋福田地鐵站嘅。咁呢條咧係到翻我哋福田嘅，所以呢種交通便利線嚟講咧，真係非常之 OK。呢度俾翻我哋肇慶同埋我哋中山通勤嚟講咧，會大大嘅節省翻好多時間。咁同樣啦，都會慳翻好多錢。會點解好多嘅港人朋友而家咧會嚟翻大亞灣呢邊睇路咧？主要嚟講就係我哋交通真係達到咗四通八達嘅啦。咁而家不講我哋呢邊呢個高鐵啦，高鐵翻去到香港西九龍啦，全程1個鐘頭嘅時間，咁票價咧都係只得100蚊嘅啫。咁我哋如果翻去肇慶咧，全程呢個票價咧要去到500幾蚊，咁我哋就唔會話成日咁樣通勤噶啦，係咪？咁去到中山啦，同樣啦，都係講翻1個幾鐘，1個鐘頭過10分鐘都係1個幾鐘嘅啫，1個鐘頭過50幾分鐘都係1個鐘嘅，睇你哋自己點樣選擇啦。咁行仔標記出嚟咧，全部都係正直有效嘅。所以擺翻呢啲數據咧，俾大家睇翻下先。咁仲有埋啦，交通我哋呢邊過翻嚟非常之便利之外咧，仲有埋我哋大亞灣咧，佢同樣都係四通八達嘅，屬於呢種四維交通嚟嘅。咁我哋內部嘅呢種主幹道啦，同埋我哋副主幹道啦，打造翻呢種交通出行咧，真係非常之便利。打造翻嘅咧係一個風字體嚟嘅，達到咗4橫10縱呢種設計。咁我哋四橫有邊四橫咧？首先嚟睇翻，我哋有龍海1路啦、龍海2路啦、龍海3路啦，同時仲有條石華大道嘅。咁龍海1路而家佢連接翻嘅咧，就係我哋西區轉盤呢邊到翻我哋深圳。咁全程最快咧係可以5分鐘呢個時間車程到翻我哋深圳呢個交界地點嘅，8分鐘咧可以到達我哋沙田地鐵站噶啦。咁呢條路咧，咁而家紅綠燈啦就冇咁多嘅，兩邊路盤咧基本上都冇咩路盤噶啦。有翻個咧就係我哋而家非常之出名，同樣都係國企路盤，叫做我哋華發嘅自在城呢個路盤。而家賣價錢咧最平咧都係只得8000幾蚊送埋裝修噶。咁如果中意呢個片區嘅咧，可以睇睇嗰個路盤嘅。咁第二條啦，就係我哋呢條龍海2路。咁龍海2路嚟講咧，佢呢邊呢個商圈係非常之集中嘅。咁同時周邊嘅呢種居住環境嚟講咧，係非常之濃厚嘅。同時咧，我哋呢邊都係屬於呢個居住區。門前呢條就係我哋龍海2路。咁佢呢邊咧有翻我哋萬達廣場啦。上翻嚟咧呢邊仲有塊我哋一田廣場嘅。咁再過翻嚟呢塊啦，就有翻我哋五月廣場嘅。佢係屬於我哋呢種大型商業綜合體圍繞住嘅呢種居住區嚟嘅。咁住喺呢度方便性同埋交通出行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樓盤啦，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而家呢邊有翻啲咩樓盤咧？首先嚟講，呢邊標杆樓盤咧就有翻我哋泰豐木馬湖啦。咁而家賣住嘅價單咧，最平嘅咧樓層冇咁好嘅咧9000幾蚊都可以上車，但係咧中間樓層咧大概都係10200蚊到10600蚊嘅。咁而家賣嘅戶型咧有翻一個106同埋109個方，帶埋全屋呢種裝修呢種戶型設計嘅。咁仲有翻呢個位置咧，仲有翻個洋水家苑啦、城央印象啦、大愛城啦、星華聯啦、
都係喺呢邊嘅。但係新華聯咧會比較遠少少，嗰邊嚟講屬於中心區㗎啦。咁第三條路咧就係我哋食華大道啦。食華大道咧就擺埋呢個位置，佢同樣咧都係連接翻我哋深圳嘅，可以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連接翻坪山呢個交界位置。咁我哋東面咧就係連接翻我哋大亞灣中心區噶。咁大家可以睇翻，咁而家呢條路嚟講咧，佢呢個價值點咧會冇咁高，周邊兩邊樓盤嚟講咧，房價同樣都冇咁高。咩原因咧？就係佢呢條路嚟講咧，主要行嘅咧就係我哋呢種大型嘅呢種貨櫃車係非常之多嘅。咁兩邊道路灰程啦，都同樣會比較大啲。咁同時啦，咁呢邊嘅雜音咧都會比較大啲嘅。如果想選擇平啲嘅樓盤嘅咧，就呢條路啦。但係咧，而家買翻質素樓盤嚟講，真係唔使選擇呢條路嘅，試翻而家平嘅性價比嘅粵海啦，同埋我哋新華聯啦，而家賣住嘅呢個價單都唔高，同埋我哋呢邊呢個高景花園啦，都係屬於比較超高嘅呢種性價比樓盤嘅。咁呢邊食華大道有翻啲咩樓盤啦？有翻我哋呢邊嘅呢個裕南灣啦，同埋呢邊嘅呢個金沙豪悅啦、卓悅啦呢幾個樓盤嘅。咁而家我哋金沙呢個樓盤咧，而家價單咧都提升咗5個點嘅啦，因為我哋而家市場咧回暖咗啦，而家客人嚟睇樓嘅咧，基本上好多每個樓盤咧都係賣到非常之火爆嘅。咁而家金沙最平嘅咧係8600蚊起，都係送埋裝修嘅。第四條路啦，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龍海三路。咁龍海三路有翻啲咩樓盤咧？佢係有翻我哋呢邊嘅呢個龍源華府啦，同埋我哋呢個博林騰瑞啦，呢幾個樓盤嘅。而家賣住嘅價單咧，博林騰瑞9000幾蚊送埋所有呢個裝修，同時咧都係我送埋我哋呢邊嘅家私電器，直接咧拎包入住嘅。呢條路嚟講咧，主要打造翻咧都係商業綜合體，結合我哋呢邊嘅呢個產業園嘅，有翻啲比亞迪緬華同埋我哋大細呢種大型工廠咧，都係擺喺嗰邊。咁嗰邊住翻起身咧，可能嚟講呢個人群咧就唔係話好高端嘅嗰啲，佢係屬於呢種工廠區嚟嘅。咁住翻喺呢度買住房屋，用翻嚟投資出租咧都係 OK。住翻喺嗰度咧，佢呢個生活配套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因為人口好多，非常之集中。咁佢係商業配套嚟講，同樣都係非常之多。有翻我哋6大商圈四季城啦，同埋我哋京華啦，東新啦，仲有3個好多呢種大型商圈嘅。周邊嚟講，佢投資嘅價值咧就會比較大啲，咁未來呢個流通性咧都會比較大啲，因為人好多，咁買咗之後咧，佢呢邊流通性咧就會好好噶啦。咁講完咗4環嘅，仲有埋10縱啦。10縱咧有翻我哋龍山1路啦、龍山2路啦，到翻我哋龍山10路嘅。咁而家目前龍山1路、龍山2路、龍山5路到埋我哋龍山9路已經全部開通晒噶啦。龍山10路咧目前咧差唔多開通，預計咧都係今年啦，都係全線開通噶啦。大亞灣建設呢種設施配套嚟講咧係非常之快嘅，收埋呢種道路咧非常之快速嘅，因為大亞灣政府咧係非常之有錢嘅呢個政府嚟噶，佢城市面貌咧做到非常之好，同埋咧我哋規劃啦，佢屬於呢個新區，佢打造翻呢種道路設施咧非常之便利，超前嘅呢種發展嘅規劃嚟嘅。咁我哋龍山1路咧就係挨住我哋林森片區最近嘅呢個地方啦。咁而家賣住嘅價單咧都係9000幾蚊到翻我哋11000蚊左右嘅。龍山2路同埋龍山3路，佢呢邊就係屬於一線林森嘅位置。咁
咁龍山4路同埋龍山5路咧，佢就係屬於二線林森呢個位置嘅啦。咁再過翻啦，就到翻我哋大亞灣西區萬達商圈嘅啦。咁航仔嚟講咧，咁呢期嘅視頻啦，可能表達唔係好清楚，咁你哋可以加埋航仔呢個微信啦，同埋加埋航仔呢個話晒啦，同航仔聊翻咧，都係可以嘅。咁航仔都會同你哋做翻呢種解釋啦。咁同時啦，航仔都會出翻我哋香港18個區過翻嚟我哋大亞灣點樣最方便，同埋我哋過翻嚟嘅路線咧會點樣？咁都會出翻一期視頻啦。過翻嚟記住辦理呢個居住證，同埋我哋呢個長者證，同埋辦翻我哋呢個社保係點樣？呢個過程同埋辦理呢個手續需要準備翻啲咩資料，會同大家都會講翻㗎，好冇？咁呢期視頻啦，航仔分享到呢度咯喎。咁如果中意航仔咧，幫航仔點翻個關注，同時咧點翻個 like。咁我哋下期再見啦。